各位同學，我想問下大家喺香港讀書最令你心跳加速嘅一刻係乜嘢呢？唔係返學就嚟要遲到，又唔係家長日準備要派成績表，而係當你每朝坐喺床邊瘋狂打開天文台嘅 app， 心裏邊默念掛8號風球，我要放假。但係結果往往係出邊風大雨大，但係偏偏淨係掛個3號風球，讓你不得不孭起個書包出門口返學。呢個時候你心裏邊一定會諗，點解出邊風大雨大唔係掛8號風球啊？與其我哋每日係靠運氣，不如靠實力。老師今日要推介嘅呢本書叫做《解構氣象點線面》，就係要將你從一個等放假嘅學生進化成一個可以看穿天機嘅地理偵探。呢本書之所以精彩，係因為佢唔單止淨係講天氣，仲會將我哋課本上一啲比較死板嘅理論變成生動嘅實戰手冊。書中有幾個比較有趣嘅章節會提到，究竟天文台成日講幾陣驟雨，驟雨即係有幾大雨呢？暴雨究竟係點樣形成㗎？有時又會提到新界區會再低2-3度，咁究竟點解新界區會比市區低幾度呢？同學們，地理科唔係為咗讓你淨係背誦地理嘅名詞，而係為咗讓你理解我哋身處嘅世界。呢本解構氣象點線面最吸引人嘅地方，係佢可以將好複雜嘅理論用圖解嘅方式深入淺出去解釋俾你聽。佢唔會教你點樣求雨放假，但係佢會讓你明白唔同嘅雷達圖或者地震監測嘅網站背後，自然界嘅力量係點樣做緊能量嘅交換。呢本書而家就喺圖書館嘅特選書架上邊，與其喺度盲目碌手機等停課嘅通知，不如打開呢本書去自己解讀下呢個世界啦。